而家嘅話咧，就開始示範一下測一個五行嘅手串係點樣啦。我哋首先會睇一睇，咁而家嘅示範咧，我哋就用咗華華嚟做一個示範啦。華華嘅五行係屬木嘅，咁然後喜用神係木水，忌神係火。咁先睇一睇華華而家今年嘅運勢先，因為五行嘅手串咧都係幫助提升佢今年嘅運勢，提升幫佢改善嘅。春夏秋冬同埋呢兩個係今年嘅。咁咧，我哋就會首先睇一睇啦。今年嘅時候咧，就呢兩隻都係主要講今年㗎啦。今年唔係好滿意今年嘅現狀啦，咁所以其實咧，咁即係佢今年嘅運勢就唔係太滿意，同埋有啲失衡嘅狀態咧，因為出現咗星幣二。咁譬如春夏秋冬嘅時候咧，都會係春天就比較落力啲啦。咁你譬如夏天嘅時候咧，就好似嗰個情緒唔到位啊。咁所以其實呢三個夏秋冬嘅時候咧，就比較緊要啲啦。咁所以而家先會分析咗華華而家基本今年嘅運勢之後咧，咁我哋就會睇一睇華華嘅喜用神木水，木同水係到底邊幾款比較適合佢啦。因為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啦。如果係嘅話咧，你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因為咧，而家喜用神係有木水，咁亦都可以帶水木嘅。咁但係其實實質上係需要帶全木啊、全水啊，定係水木嘅話咧，我哋亦都要再睇一睇係到底邊一樣適合佢啦。咁所以我哋先再睇一睇。咁我哋再睇完之後，假設如果結果出嚟，淨係屬木嘅話，咁係比較適合嘅話，咁我哋就淨係挑選屬木嘅手串，咁我哋精準度就去到最高啦。因為有時你唔一定係五行相生相克嘅呢一樣嘢咧，咁亦都唔一定話你帶咗呢一樣嘢就冇呢一樣嘢，其實都唔係嘅。咁所以而家如果係呢一個華華帶屬木嘅，會唔會幫到佢啊？如果係嘅話咧，其實三款華華都係可以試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一開頭呢一個嘅話咧，其實佢就係話去帶屬木嘅話咧，佢就唔係太穩定嘅，因為其實本身佢木嗰個位置都唔係太穩定嘅。咁所以咧，佢帶咗之後咧，第二隻嘅時候就話俾你聽會帶嚟一個好運啦。咁所以其實即係運勢會變好。屬水嘅話，佢會可以幫佢減少一啲壓力，但係其實因為屬水嘅水晶有可能係因為關於好多都係情緒類嘅水晶，所以會迎嚟咧。佢會依然喺情緒入面嗰個 loop 度，但係因為基於嘅示範嘅話，亦都可以試一試。咁我會屬水嘅，因為係可以揀藍色或者黑色類嘅水晶。藍色類嘅水晶基本上都係 for 情緒類嘅，咁其實情緒類華華應該唔係太適合㗎啦。佢應該情緒都非常之唔錯。咁但係黑色類嘅水晶辟邪啊、擋煞嗰啲咧、防小人啊嗰啲，其實令到佢清理負能量嗰啲，應該會幫到佢多啲。咁所以我哋都會示範埋呢一個。幫佢揀埋嘅屬水木呢一個嘅話咧，其實佢係幾唔錯，因為咧佢會唔再迷茫啦。佢帶咗之後，但係之後就出現咗對 Tower，對 Tower 即係代表住佢唔再迷茫嘅呢一樣嘢咧，都要啲時間去消化，因為有對 Tower，即係佢會迎嚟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喺度。咁所以屬水嘅時候，水木咁我哋揀嘅時候，可能就睇一睇嗰個水晶品種嘅功效點樣可以貼近到幫到佢啦。好，咁而家就挑選咗一啲手串啦，咁所以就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咁我哋揀咗兩條屬水嘅，兩條屬木嘅，兩條就係水木嘅，咁就睇一睇嗰個結果係點樣啦。咁我哋就洗一洗牌睇一睇啦。咁咧，其實五行嘅手串咧，通常你話屬水嘅話咧，都會有好多款嘅，咁所以大家都會好容易就諗住淨係揀嗰款，但係其實如果對應翻我哋之前測手串嘅嗰一樣嘢嘅話咧，其實大家都有感受到其實即係唔同嘅手串帶嚟嘅嗰個結果都唔一樣，咁所以帶啱水晶係好重要嘅。咁但係點樣可以得知到帶完嗰個結果咧？咁我哋就要靠塔羅牌嘅指引啦。咁屬水嘅水晶係幫唔幫到華華可以
改善佢個五行嘅運勢啊！呢一條。咁咧，我哋而家基本上已經有個結果出嚟啦。呢一個屬木嘅呢一條係幾唔錯嘅，水木呢一條都幾好。水木呢一條應該係有關於我哋而家三個人合作嘅事，所以佢出現咗聖幣3嘅呢一隻牌，即係話俾佢知其實呢一個所以藍色類嘅水晶咧係藍晶嚟嘅。藍晶嘅話咧就唔係情緒類嘅水晶，係幫佢推動力啊，加強信心信念啊，咁所以對華華嚟講，本身屬水嘅水晶佢唔適合帶情緒類，但係佢適合帶屬水嘅其他類型嘅水晶，就係關於事業運推動力嘅。咁佢另外呢一條嘅話屬木嘅話咧，咁其實呢一條就好啱佢啦，女祭司咁，即係其實呢一條嘅話咧就係祖母晶、葡萄石、綠碧髮，都係一啲關於事業運嘅水晶嚟嘅。咁所以其實因為華華嘅塔羅生命靈數係戰車啦，所以其實呢兩款有關於事業嘅綠色類嘅水晶同埋藍色類嘅水晶都好啱佢。但係如果認嚟情緒類嘅話，呢條係魔鬼海藍寶啦，亦都有一黑法哈幽靈共生，亦都有一個嘅黑曜石喺入面嘅。佢呢一個其實佢就會做唔到啊，即係幫唔到佢嘅嘢。呢個權杖會跌咗落地下，因為佢會有個權杖嘅使者。呢一個嘅話咧，華華呢啲情緒類嘅鏈咧，佢戴咗會變得更加情緒化。咁所以屬水嘅水晶我哋就要細心咁樣挑選。咁所以就算屬水嘅，咁其實去到呢一度嘅時候，咁即係代表住華華，因為根據佢嘅五行啦，其二亦都根據佢嘅一個性格啦，佢嘅一個特質啦，咁所以其實華華本身係情緒上面係非常之良好，咁所以佢係唔適合帶呢方面嘅水晶。咁所以關於行動力嘅藍色類就好啱佢啦，但係關於情緒類嘅藍色就唔啱佢。咁同埋比例上嘅話咧，如果跟翻五行嗰個運行嘅話，其實佢本身都係需要木多啲嘅，係啦，水係比較少啲嘅。咁所以最撚尾嘅結果咧，就會係呢兩條係最適合佢佩戴啦。咁最撚尾嘅話咧，你哋亦都可以按住呢一個嘅結果，睇下你想挑選話，你哋直覺覺得邊一條比較好啲，咁你都會有兩個唔同嘅選擇喺入面。咁水晶品種嘅話，你哋到時都會有收到個報告，你哋都會再睇到。咁大概測嗰個五行嘅手串就會係咁。呢一個嘅話咧，最撚尾得出嚟嘅精準度會係最高嘅。好多謝各位。